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呢一段嘅馬圈花生。本身咧今日11場馬咧，其實都係一啲好普通嘅賽事，咁就冇乜特別嘢好講嘅啫。咁但係咧有一場馬咧，其實咧幾有趣嘅，我覺得大家可以攞出嚟一齊去研究下嘅嚇。咁就係第3場4版2000。咁點解周不時都有啲快步速㗎啦？要攞呢一場嚟講咧，就因為呢一場咧搞到個步速咁快嗰個人咧，就係近期好旺嘅艾少禮。咁照計啊，即係殺得勝起，手風又順，騎功又有。我冇理由係做啲咁戇居嘅嘢㗎嚇，咁其實喺望翻就唔太戇居嘅，咁係一切都可以解釋到嘅。我哋不如望望今場搞到個步速咁快嘅艾少禮點樣去處理一隻新勝馬暴風雷啦。其實咧佢贏開嘅呢隻馬嚇，贏過2次嘅，咁就攞遮擋跑有試過，跟前少少望空跑都有試過嚇，咁但係當然啦，個步速冇今次咁快啊。哇！結果呢隻新勝馬咧贏完之後，哇！今鋪係輸13個馬位，跑爆尾。咁到底發生咩事咧？我哋望望沿途艾山係點樣處理啦。起步咁其實暴風雷啊，起步又唔慢嘅，咁佢又攞遮擋跑嘅，跟住我就係發財金戈同埋灰馬銀光奔騰。咁呢一度咧其實佢埋咗去嘅啦，3碟，然後望一望。吸埋落去嗰隻風火行運度，有晒遮擋2碟嘅咯喎。隻馬咧包咧都係要帶個防沙啊嗰啲咁嘅配備咧，係比佢再定啲嘅，即係馬係有口嘅。咁爭咗一樣嘢就係話馬有口唔係今日嘅事。咁點解呢一場會哇突然之間唔係好留到，跟住咧掉開咗隻士多多寶出嚟喎？呢一度你睇下，明明有遮擋2碟嘅啦。開頭貼埋欄添啊！突然之間掉嗰隻士多多寶出去，咁我搶咗上去放啦。其實呢度有個遮擋咧，隻馬都勉強留到嘅。我係唔明突然之間艾少禮做乜掉開嗰隻士多多寶，咁等隻馬望空喎，咁啊仲難留係嘛？同埋呢個唔係牌仔嚟噶嘛，艾少禮喎，英國大師傅留唔到隻馬喎，咁樣OK 撞開隻士多多寶。走咗上去，再扯快呢個步速，所以點解頭1000米嘅步速係講1分12秒59放到1分12秒59係一個咩概念咧？我哋望翻啱啱白路金剛贏打比嗰場頭1000米係咩時間？同樣好似快地，同樣跑2000嗰場係4歲系列賽，呢場係4班嘅2000係嘛？放1分12秒58。喂，大佬會放到好似打比咁快喎？嗰隻數字天文嚟嘅，你暴風雷嘅啫喎，你何德何能啊，大佬係咪？頭1000係放到1分12秒59，同打比個段速數字天文放係一樣咁快啊！有人都鬧梁家俊放到咁快，咁更何況呢一場艾少禮係嘛？咁最唔明嘅就係明明有遮擋，都勉強仲留到，突然之間一個線態掉開嗰隻士多多寶。咁等隻馬望空，咁再扯快啲，你望空咗點留咧？我又想問啊。咁去到第4段結果，數字天文有氣量啦，仲做緊23.44啊，轉彎入直路嗰段，咁但係你只係暴風雷嘅啫嘛，第4段已經23.92，咁放乾晒㗎啦，咁翻到嚟隻馬又大敗啊。我而家咧就未睇過賽後報告啊，咁呢一場馬咧。始作俑者一定係暴風雷，就唔係好關東東事，因為東東嗰隻增程我試下轉下跑法，都係跟翻個策騎指示嘅啫。我相信都係佢唔會咁夠薑咧，唔叫佢放嘅走去放。咁反而暴風雷睇下入到直已經冇。咁有咩既得利益者阿希斯係嘛？和道威其實佢都唔係好賺嘅啫，反而出邊風火行雲同埋嗰隻同一線賺得好緊要嘅，咁一齊衝上嚟啦。咁嗰隻風火行運咧，臨尾咧仲要咧係閃魔出去阻到嗰隻雙贏嘅，我哋睇隻鏡就知啦。呢一度阻到何澤堯一下嘅，再望多次啊。其實我諗係因為潘明輝啲右手邊好重嘅，呢度一嘢掉開雙贏，一路帶佢出去，其實要修正嘅。潘明輝臨尾咧好遲先至轉左手邊，咁翻到嚟咧，你見佢外閃都幾個橫心位係蝕咗噶啦，就益咗入同一線。就已經輸咗嘅，我哋再望多次。其實潘明輝佢係夠搏夠勇，但係隻馬一路挨出去嗰陣，佢不但止冇修正，
仲要係繼續有手重鞭，臨尾50又打咗手重鞭，佢自己個身都擺唔正，咪搞到隻馬冇嚟冇去咁樣咯。咁翻嚟博輸少少咧，我諗阿輝哥咧都唔會話特別高興㗎啦嚇。咁好彩輝哥今日咧就喺澳洲，唔喺香港。如果唔係，我諗咧凱旋門都有啲嘢睇嘅。特別呢隻風火行雲都係一隻好難贏嘅馬嚟嘅根本。咁我都係細潘呢一場馬係要負啲責任嘅，唔單止係賽後你阻到阿何澤耀會俾人罰。咁至於講翻呢一場馬啦嚇，堂堂英國大師傅啊，知道暴風雷點跑嘅，有個遮擋就好似留唔到咁樣啊，然後掉開人哋走去再扯快呢個步速，結果自己隻馬翻到嚟係跑爆尾嘅。益咗嘅馬同益線 win， 風火行雲第二。咁其實呢兩隻馬咧係俾啲人中到認嘅。我哋望埋臨尾1分鐘臨開閘嗰下，呢兩隻馬係咩飛咧？咁你都知道咧係幾得人驚嘅啫。同益線咧頭馬臨尾咧佢嘅獨贏咧係分兩注落咗393萬，由5.1倍咧一陣就打到落3.3，大逆開跑。咁至於風火行雲第二名咧，佢都289萬嘅獨贏飛嘅，就分兩注由86蚊打到落52蚊。哇！咁跟住 Q 方面咧，7搭8即係同益線搭風火行雲嗰條 Q 咧，係落咗320萬，由15倍打到落7.7倍，所以呢一條7搭8咧係大熱 Q 嚟嘅。位置 Q 都唔弱嘅，286萬，由59蚊打到31蚊。咁所以臨尾暴風雷咧係選情告急嘅，嗰啲飛啊，哇吞到一早冇晒嘅出邊啲飛。而同益線搭風火行雲咧係大熱 Q 嚟嘅，所以呢一場馬咧艾少禮咧都做足晒佢可以做嘅嘢㗎啦嚇，不過要小心啲咯，即係有一個有遮擋嘅位，手韁繩10磅仔上身捉唔住，掉埋人出去我要搶快啲啊咁樣。結果哇落飛落到又啡又紅嗰啲翻晒嚟啊！好可惜啊，細潘啊浪費咗人哋一片嘅苦心啊！即係呢隻風火行雲係咪一 win 嘅啫？如果我冇記錯係咯，兩 win 啊兩 win， 年幾兩年冇贏㗎咋。咁啊睇下輝哥點樣再幫佢揾機會啦啊 ！OK， 最後提翻大家嚟緊禮拜3係跑沙田全例夜賽，因為谷草要換翻啲下草，所以唔好去錯地方都係跑9場嘅啫。袁幸堯嘅地標戰我哋再新一位嘅女騎師，咁已經20幾年冇同時有2位嘅女騎師係一齊 PK 嘅啦。咁禮拜3係好睇嘅。聽日我會有個袁幸堯嘅特輯。咁至於收到啲小道消息，雷神未知可唔可以如期嚟香港，有機會會遲少少。好啊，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記得咧就俾 like 點讚。